鹹魚茄瓜煲啊，出邊嗰啲又唔用油炸，仲要蒸，嘥氣啊，唔使咁複雜嘅。我講你聽啊，喺屋企做簡簡單單，一樣做到出邊咁嘅味道。我做餸係最快㗎啦，乜都快啊！我老婆啊我。茄咧冇刨晒皮啊，刨到佢斑馬線咁樣，凍起佢，大嚿啲，一開四嗰啲，攞搞掂，唔該你，攞牛腩肉啊，切條，再切粒，輕輕剁下佢，冇嘢嘅，一鑊啱啱燒紅就得噶啦，抌落去，放少少水。放2粒鹽，2粒水得㗎啦，會出水㗎啦，焗佢2、3分鐘熟㗎啦嘛，腍㗎啦嘛。總之咧，你啲水咧你冇理佢，佢啱啱乾，我熟晒就啱㗎啦。而家屋企煮嘢啊嘛，你大廚啊鑊點得嘅？人哋廚房嚟，而家我哋係家庭主婦，父親個父啊，丈夫個夫啊，簡簡單單，真係人哋喺屋企做得到先得，亂八咁嚟嗱。啱啱乾晒水啊，點為之熟唔熟咧？抹得開又冇抹錯爛佢就熟噶啦。咁樣咪得？蒸乜鬼炸乜鬼咧？開啲汁啊，最緊要啊嗱，豉油少少咁多，蠔油、糖、鹽，加啲水，鹹魚最貴梅香嗰陣，再唔夠香咧，人哋加啲蝦膏，估嚿鹹魚啊不得了啊，夠啊，成屋香晒，肥少少油得噶啦，豬肉出油嘅，避下佢啫。嗱，鹹魚倒落去啊！香嘛？關嘢真係，我老婆響度攬住我啊！倒埋啲嘢落去啦，一拳瓜就係要撈嗰陣味，哇！一定要少少汁水炆下佢，好似溝女咁樣，溝佢少少芡，用咩意咧？你真係香到〜